麼人帶給他歡樂。如果自己不開心，快快忘記他，你能夠把所有煩惱完全忘記他，你會開心。只要開心，歡笑相存於心中。只要你開心，問題自然可解決。只要開心，歡笑相存於心中。要解決問題，要歡笑無煩惱。無論你在何方，必須要開心。無論遇見什麼人，帶給他歡樂。如果自己不開心，快快忘記他，你能夠把所有煩惱完全忘記他，你會開心，無煩惱，你會變得更開心。無煩惱，大家更高興，要開心，快把煩惱趕走。契弟，你好嘛？巴貝，你好嘛？幾好啊！喺度住慣晒啦。德國旅程好唔好玩啊？好好玩啊！海迪啊，你行先啦，我一陣揾你啊。係，契弟阿姨。有個富有家庭請咗我，我會喺佢哋嗰度打工啊。呢個係個好消息嚟喎。但係海迪佢點啊？我而家帶佢去爺爺嗰度啦，佢要上山嗰度同佢一齊住。你話佢爺爺啊？但係佢個人好孤僻噶喎，佢從來都唔同任何人講嘢嘅，呢度個個都怕咗佢噶。無論點都好啊，佢始終係佢爺爺嚟。自從我家姐同佢丈夫死咗之後，我一直都照顧海迪，而家應該輪到佢爺爺履行佢嘅責任啦，係咪？海迪去咗邊呢？我俾佢行開一陣啫嘛，咁快就唔見咗佢啦。海迪，係海迪㗎！你喺度搞乜鬼啊？我玩啫嘛。仲駁嘴？你衫喺邊度啊？喺嗰度咯。有冇搞錯？放咗喺嗰度？哎呀，海迪啊，彼得！去攞翻海迪啲衫啦！唔得啊！我而家要帶啲羊上山啊！我俾1蚊你啊！頭先話趕住上山，話俾錢你咧，即刻去做啊！我哋而家去佢爺爺嗰度啊！點啊？你去唔去啊？去啊！我都係去嗰度噶。哇！咁我咪可以同啲羊玩咯。哎呀，着翻你啲衫先啦，我唔會幫你拎噶。記住我頭先同你講嘅嘢啊，知唔知道啊？知啦，契弟阿姨。係啦。你好嘛，我係海迪啊，我嚟同你住噶。啊，要搞清楚先，
咁算係咩意思啊，泰迪？早晨啊，咁嘅，我帶海迪嚟同你一齊住啊，我照顧咗佢5年啦，而家應該輪到你照顧佢啦。到我？喂，彼得啊，快啲帶晒呢啲羊上山啊！仲有我嗰啲羊啊！我咧根本唔識得點照顧細路。識唔識冇所謂啊，如果你唔想照顧佢嘅，你就要諗下點樣處置佢噶啦。總之我而家交咗佢俾你噶啦。我唔使你教我點做，亦唔使你教我點樣生活。快啲走啊！以後唔好再嚟啊！係咁，我走啦。海迪啊，嗱，你要記住乖啲啦，你自己要保重啊。我想周圍睇下。啊，隨便你啦吓。哇！啲樹木好似對住我唱歌咁啊！佢哋係咪識講嘢嘅咧？點啊？我可唔可以入去間屋度睇下？哦，去啦。哇！呢間屋真係好舒服啊，但係得一張床㗎。你瞓邊啊？我？傻妹，張床係我噶。啊，咁我瞓邊啊？你中意瞓邊都得。我上上面瞓啦。你睇下爺爺，我有張床啊！好啦，張床一定要有呢啲嘢噶。得啦，而家張床係你噶啦，我哋而家咧就係食午餐啊！我得噶啦，你食嘢啦。我都未飲過咁好味嘅牛奶嘅。係飲多啲啦，食完午餐咧，我會做張高啲嘅凳俾你坐噶啦。你點知道彼得會帶埋啲羊嚟呢度嘅？每日呢個時候咧，佢都會由草原帶啲羊嚟呢度。彼得嚟啊，一齊玩啊！佢好多嘢做，冇時間玩嘅。冇時間？我都知咁咪好難想象噶啦，但係佢一定要做完啲嘢，同埋帶啲羊去多霍先嘅。呢兩隻羊係咪我哋噶？我哋？啡色嗰隻咧叫小熊，而呢隻咧叫小鵝啊。我想同佢哋玩下。哦，太夜啦，你聽日仲有大把時間同佢哋玩嘅，翻去啦，翻屋企啦吓。至於你咧就去瞓覺。早唞啦，小熊，早唞啦，小鵝，早唞啦，爺爺。早唞啦，海迪。你發個好夢啦，爺爺。海迪啊，你仲未食完份早餐喎？但係彼得嚟咗啦，我要睇啲羊啊！你哋好可愛呀！彼得啊，你有呢啲朋友太幸運啦！咩話？朋友？我從來都冇咁樣諗過喎。啊，呢度啲山真係好啊！係咪好大啊？好靚啊！我睇慣咗都唔覺咯，都啱嘅，佢哋真係好靚啊！你今日想唔想跟彼得一齊上山啊？
上山啦，真係？但係你一定要跟住彼得噶。得啦，我應承你啊！嗱，彼得啊，呢啲係你哋嘅午餐啊！呢啲唔單止係午餐啊，簡直係極品啊！只要你幫我好好睇住海迪，啲食物就當係報酬啦，千祈唔好俾佢行得太近啲峭壁啊！擺喺我身上咧，嚟啦，海迪，優美嘅風景等緊我哋噶。有一個地方係有咁多花噶，呢啲人真係識得享受佢哋嘅生命啊！好奇咩？佢哋有咁多嘢食，又可以喺山上邊玩喎。做乜嘢啊？哦，嗰隻羊咯，佢媽媽尋日賣咗啊，佢而家喺度喊緊，佢好掛住佢喎。哎呀，真係可憐啊！佢叫咩名啊？佢叫做比密啊！喂，你去邊啊？喂，海迪啊，食嘢先啊！你自己食啦，我好快翻噶啦。比密啊，你唔好喊啦，冇事噶，開心啲啊！我係你好朋友啊！哇，係啦，我哋成為好朋友啦！彼得，起身啦，係小鵝啊！小鵝，停啊！快啲啊，隻羊爺爺㗎！唔好啊！你呢個傻瓜，我仲以為你好叻添啊！放開我啊，海迪！但係你會跌落山崖㗎！嚟啦，小鵝，快啲上返嚟啦！你淨一搶財嚟㗎！你唔好鬧佢啦，你見唔到佢好驚㗎咩？係咁算啦，小鵝，返去啊！多謝你啊！如果唔係你嘅，我可能會救唔到小鵝噶。多謝啊！彼得啊，有隻仔啊！係強盜鳥喎，跟住佢啦！唔得噶，佢係住喺山頂嗰度噶，連啲羊都爬唔到上去噶。點解佢啲聲咁得意㗎？唔知喎。嚟啊！我哋要帶啲羊翻去啦，行啦，海迪。哎呀，嗰邊個山着火啊！海迪啊，你有陣時都幾蠢噶喎，只不過係日落啫嘛。即係每一日都會咁啦喎。係啊，如果我可以永遠喺度就好啦。冬天嗰陣會好凍噶，翻去啊！好着咗火，嗰度係我見過嘅咁多地方之中最靚嘅，我聽日有去咯。咁咪去咯爺爺啊，點解強盜鳥講一聲會咁嘅？因為隻雀仔咧為生活喺城市嘅人咧而感到悲哀，所以佢咪喊咯。佢知道喺山上邊嘅生活好好，佢覺得啲城市人用佢哋嘅生活方式過活咧係好愚蠢。你知嘛，爺爺？我諗住隻仔係啱嘅。我都係咁諗噶。常念着媽媽，也常念着爸爸。我所思念的是家中每個人，無論在什麼時候。
非常感激。常念我的爸爸，常着家中每一個人，最想念着我的爸爸和家中每個人，他們每個人對我很關心，如同自己一樣。海蒂，海蒂，彼得，你去邊度嚟啊？我頭先去返學咯。真係太好啦，可以同咁多小朋友玩實好開心啫。我寧願同啲羊玩啊！啊，唔好俾啲羊上去嗰度啊，上面會結冰噶。嚟啦，彼得，我請你食早餐啊！有嘢食我就唔客氣啦。細路仔啊，真係聰明又坦白啊！好彩我唔係每日都要煮嘢俾你食啫。啊，我嫲嫲叫你搵一日去我哋屋企度食翻餐飯喎，餸就唔係多，但係而家去啦。咁啦，不如啊，聽日至去啦。好啊，聽日啦。啊，好啊，好啊。到咗聽日咯，嗬。我哋要過埋今晚先到聽日㗎，知嘛，海蒂？我唔明一樣嘢啊！我同啲人相處唔嚟，而啲人亦同我相處唔嚟。我可以同你相處啊嘛，仲有彼得啊。咁啦，我會帶你落山，等你探完彼得嘅嫲嫲咧，我嚟接你。知道啦，爺爺。坐穩啦！你記住啦，天黑嘅時候我會翻嚟呢度接你㗎嚇。知道啦，爺爺，再見啦。邊個啊？係我啊，海迪啊，彼得話你叫我嚟嘅，咁我咪啊，係啊，你就係彼得成日提起嗰個女仔啊，過嚟我呢邊啦，小妹妹。啊，你真係嬌小玲瓏啦！你係咪得自己一個人由山上面落嚟呢度㗎？係我爺爺帶我嚟噶。佢有冇嚟到啊？冇啊，你見唔到佢冇嚟嘅咩？啊，梗係啦，我根本睇唔到嘢嘅。唔怪得啦，呢度咁黑，我係打開窗簾啊。就算咁做都係冇用㗎，海迪，我一樣係睇唔到嘢嘅啫。咁不如點蠟燭啦。就算你點晒世界上面所有嘅蠟燭，我都一樣係睇唔到嘢。我係盲嘅，海迪。你係話你以後都睇唔到嘢啊？我睇嘢嘅方法唔同嘅，聽到美麗嘅字眼，我就好似見到一道亮光，一隻友善嘅手，會令到我感受到燦爛陽光嘅溫暖。好啦，呢兩樣嘢你每日都會得到㗎，信我啊！多謝你啊，海迪。爺爺啊，我哋聽日又嚟過啦，你仲要帶啲工具添啊！海迪啊，你喺度講咩啊？係咁噶，彼得嘅嫲嫲話佢屋企隻窗咧成日啪啪聲，搞到佢瞓唔着啊！屋頂穿晒窿喎，咁風咧咪入晒去咯。但係間屋唔係我哋喎。嚟啦，求下你啊，爺爺，幫下佢咯。既然我送得你去見彼得嘅嫲嫲咧，都唔爭再幫佢整埋間屋啦。即係你肯啦喎。哦，可以嘅，聽日開始啦吓。
已經喺春天講過呢番說話，講咗3年。你一定要去噶，真係噶。好，睇嚟有人嚟探我哋咁喎。你梗係海迪啦，真係好啦，你越大越靚啊！記唔記得泰迪阿姨啊？記得泰迪阿姨嘛？啊係啦，我要多謝你照顧得海迪咁好啦。係呢個地方適合佢啫。今日我有個好消息啊！嗱，你聽住咯，我幫海迪揾到個屋企啊！我個僱主有個朋友想幫佢個女揾個伴，咁我梗係諗翻起海迪啦，係咪？我已經有屋企啦。佢哋喺法蘭克福嗰度有間好大嘅屋，海迪去嗰度一定會好噶。你咁做法都有好處嘅，報酬係幾多啊？你真係一啲都冇變到噶，唉，算數啦，我而家要帶佢走啦。佢要留喺我呢度啊！佢一定要跟我走噶。佢要學讀書同埋學寫字，佢喺山上邊呢一度根本唔可以咁樣做嘅，我要帶佢走啊！我知道乜嘢生活先至啱佢。我唔想採取法律行動啊！我有文件證明我係佢嘅合法監護人啊！你帶佢嚟嗰陣咧，冇同我咁講喎，嗰陣係你堅持一定要我照顧佢嘅。因為嗰陣時我未幫佢揾到屋企啫，而家我已經幫佢揾到啦，我咪要帶佢走啦。除非你想我叫警察嚟啦。走啊！你即刻帶埋佢走啊！爺爺，海迪由佢啦。海迪啊，你聽我說話，快啲執嘢走啦。唔走，我留喺度啊！你聽唔到咩？佢都想你走咯。佢好激氣先會咁樣講啫嘛。海迪啊，你聽我講啦，我咁樣做係為你好㗎咋，你快啲去執嘢啦，我哋要趕火車㗎，快啲去啦。點解佢仲未到㗎？露天美管家，我諗佢就快到噶啦，卡提亞。好嘛，請問有咩事呢？我嚟呢一度係要帶個女仔見露天美管家嘅。哦，我知啦，佢哋已經等咗好耐噶啦。佢就係嗰個細路嚟嘅。係啊，佢叫海迪啊。咁好啦，你要做市民小姐嘅同伴，要同佢一齊學習，要講古仔佢聽，同埋。但係我唔識字㗎喎。咩話？我講明要佢識字同埋可以令小姐開心嘅細路㗎。你根本冇講到要佢識字喎。至於令小姐開心嘅，相信佢冇問題嘅。好啦，我將佢留低啦。等一陣啊，泰迪，我仲有嘢未講㗎。你好嘛，我叫海迪啊，個名好好聽啊，我叫卡蒂亞。我雖然唔識字，但係我住喺山上邊，好好玩噶。喺山上面啊？你話住喺山上面啊？咁你有冇見過老虎同埋獅子啊？冇啊，見過羊咋。海迪啊，你唔使因為唔識字擔心噶，我有補習老師噶嘛，佢識好多嘢噶，實會幫到你嘅。真係噶，咁好啦，好啦，唔好太擔心啦。你第一日嚟到呢度，肚唔肚餓啊？吓，我餓到可以飲5碗小鵝嘅奶啊！咩小鵝啊？小鵝係我爺爺其中一隻羊嚟噶，佢啲羊奶咧係呢個世界上最甜噶。講佢啲嘢你知啊？差啲唔記得咗呢度唔係屋企嚟添。啲山同埋啲樹木去晒邊度啊？呢度除咗屋之外乜都冇噶。如果我將呢個窗打開，可能可以見到多啲山噶。我要呼吸到出邊嘅空氣就好啦。點解阿姨要帶我嚟呢啲咁嘅地方喎？我可唔可以食多個啊？中意攞就攞啦，海迪，使乜問咁多喎？但係我爺爺教我做每樣嘢之前都要問過噶。佢而家唔喺呢度啦。啊係啦，你第日要準時落嚟食早餐啊！你瞓醒咗要搞咗20分鐘先至着好衫落到嚟呢度。老天美管家，你唔記得？我唔記得乜嘢啊？唔該啊，你都冇講唔該。講得啱啊！我頭先都冇聽到，你聽到嗎，沙比遜？我冇啊，我聽唔到啊。好啦，我要去揾廚師啦。
你做得好啱啊，海迪！禮貌呢樣嘢咧係好重要嘅，男女老幼都要遵守嘅。尋晚好唔好瞓啊，海迪？好就好，但係房入邊嗰啲窗咧打唔開嘅，你可以叫莎比亞幫你打開佢噶。呢度咧同你屋企一定係好唔同啦。講我知瑞士嘅嘢啊，你咪住喺山上面嘅。嗰度真係好舒服噶，啲風咧吹過啲樹嘅時候咧，佢哋會搖擺啦。每一日咧，我都會同彼得同埋佢啲羊上山摘花啦。日落嗰陣咧，啲山就會變紅色喎，仲有添啊！淨係聽人都覺得好好啊！啊，係啊，真係啊！你去邊度啊？你一陣間就會知點解我咁耐先落去食早餐啊！真係荒謬啊！個廚師竟然問新嚟嗰個女仔中意食乜嘢喎？我覺得佢真係太好人啦！真係太好人，佢可以食卡提亞食嘅嘢都算好啦，咁嘅事實在太荒謬啦！野獸，我哋間屋有野獸啊！唔係野獸啊，露天美館嘅係貓仔啊！係動物至啱啊！佢哋應該住喺動物園或者荒山野嶺噶。我開始覺得你都係屬於嗰個地方嘅。但係佢哋冇惡意噶，露天美館噶，我好想收留佢哋啊！我諗唔可以啦，佢哋可能有好多細菌噶。沙比遜，同我捉晒佢哋出去。係啦，佢哋點會入到嚟呢一度噶？係我帶佢哋入嚟呢度噶。係你帶佢哋入嚟呢度？咁嘅，我聽到佢哋喺窗外面慘叫，又諗起卡蒂亞可能中意喎，所以我咪走出去捉佢哋入嚟我間房度咯。唔好再有下次啦！沙比遜，處置完啲動物之後，你要即刻帶卡蒂亞小姐翻房啊！但係我哋仲未玩完噶喎。你今日已經玩夠啦，知道未啊？至於你咧，我要你全日都要留喺你間房入邊啊！不過你要將呢度清潔完先至可以翻房啊！放心啦，我會將啲貓仔擺喺我房嘅。可能市民先生翻嚟之後，我哋可以說服佢咧，佢可能都會覺得卡蒂亞可以養啲小寵物嘅。好多謝你啊，沙比遜。啲貓仔真係好可愛啊，係咪啊？你唔喺度，我掛住你啊，爸爸。我都一樣啊，卡蒂亞。我唔可以留低好耐，因為我聽日又要去巴黎同人傾生意噶啦。但係我有幾個驚喜送俾你，我哋要好好珍惜今日啊，知唔知道啊？吓？斯文先生啊，我有一件好重要嘅事想同你商量下嘅。但係首先我要同個小妹妹打招呼啊！你就係俾人帶嚟呢度做卡蒂亞同伴嘅女仔。做同伴係朋友先至啱啊！佢講得好啱啊，係朋友啊。哦，係啦，係朋友嗬。呢一件事我一直都想同你商量下嘅。我哋可唔可以單獨傾下？得嘅，行啦，好快翻嚟陪你噶啦，乖女。究竟有啲咩事啊？露天美管家。咁嘅，揀咗呢個細路女係我嘅錯，佢唔止唔識字啊，而且仲可能會教壞卡蒂亞㗎。真嘅？點教壞？佢唔止蠢，品行仲好差添。有一日我仲聽到佢哋好大聲咁笑，咁會刺激到卡蒂亞噶嘛。如果你信我嘅咧，就最好今晚叫佢走啦。咁做可能真係會對卡蒂亞好啲嘅。咁你打算點做啊？去同我個女傾下。唉，卡蒂亞。做緊咩啊？爸爸，我咁大個女咧，都未試過咁開心噶。海迪咧同我一齊玩啦，一齊笑啊！佢仲講咗好多故仔俾我聽添啊！佢就係我最好嘅朋友嚟啦。我都係咁話。咁就得啦，只要海迪中意，佢可以隨時留低。你講真噶？露天美管家，由今日開始，你就要好似照顧我個女卡蒂亞咁照顧海迪，而且仲要俾啲新衫佢着添。唔好忘記講唔該啊！唔該，
露天美管家。哦，係啦，仲有樣嘢，卡蒂亞嘅嫲嫲2日後會嚟呢度嘅。嫲嫲佢會嚟呢度啊？我都話過會帶幾個驚喜嚟送俾你㗎啦。海迪啊，我嫲嫲咧會嚟呢度啊，佢好好人嘅，你實中意佢嘅。啊，仲有樣嘢啊，我哋屋企將會有2個新成員啊，就係一對貓仔啦。你可以有新衫着，而士文先生亦都同我講過，叫我好似照顧卡蒂亞咁樣照顧你。但係記住啊，你並唔係士文太太嘅孫女嚟嘅。我知道啦，老天美管家。你記住，絕對唔可以稱呼佢做嫲嫲，你要叫佢做尊貴女士。我知道啦，老天美管家。好啦，我諗你都明嘅啦。哇，士文太太，可以再見到你，我真係覺得好開心啊！沙比遜，你咁樣講真係太客氣啦！我個乖孫女卡蒂亞究竟喺邊度啊？我喺呢度啊，嫲嫲。哎呀，你真係喺呢度啊！哎呀，別來無恙啊嘛，士文太太。我只不過係個老太婆嚟啫，露天美管家，因為我真係老啊嘛。雖然係啫，但係啊，唔使講，但係乜嘢啦？我想同我個乖孫女傾下偈啊！嫲嫲，我想你見下我嘅朋友海迪啊！真係好高興認識到你喎，海迪。我都好高興認識你啊，尊貴女士。真係笑死我咯！乜嘢尊貴女士啫？我知道啦，呢度只有一個人會教你咁樣叫我嘅啫。好啦，露天美管家，係唔係你咧？咁嘅我只不過想個細路女係稱呼你嗰陣尊重你啫。咁我諗，我真係要多謝你啦。我都係中意你叫我做嫲嫲多啲嘅。我諗你哋都唔需要我啦。早唞啦。我承認我真係好驚訝，士文太太，我冇諗過可以教識佢認字喎。露天美管家，你嘅弱點就係你太唔信任你身邊嘅人啦。一個人只要努力，一定可以做到佢想做嘅嘢嘅。或者我哋可以教下你點樣笑嘅，睇下好容易嘅啫。請不要難過，我可將開心帶給你。請不必苦惱，我能夠帶給你歡樂。忘掉了痛苦，大家便會開心又歡樂，開心歡樂。我們是對方的好朋友，我們之間要相關心，更要互相憐愛。朋友之間要相互相面對。我將開心帶給你，請不必苦惱，我能夠帶給你歡樂。忘掉了痛苦，大家便會開心又歡樂，開心歡樂。我們是對方的好朋友，我們之間要相關心，更要互相勉勵。朋友之間要相互相面對。吹熄啲蠟燭佢啊！沙比遜講得啱啊，但係你一定要許個願先，跟住你要合埋雙眼，然後一啖氣一次過吹熄啲蠟燭嘅願望就會實現嘅啦。我嘅願望真係會實現？我可以好肯定咁講。
嚟㗎？你打開嚟睇下。祝你生日快樂，海迪！你係我咁大個女唯一一個好朋友，我想俾一啲好特別嘅嘢你。一張車飛去瑞士嘅？你最想做嘅嘢唔係咁咩，海迪？翻去搵爺爺啊嘛。但係咁邊個做你嘅朋友啊？海迪，你永遠都係我嘅朋友啊！海迪啊，啲醫生話以卡蒂亞而家嘅身體狀況，佢有能力可以讀到一間特殊學校，而我好肯定佢而家咁健康，完全都係因為有你啫。你幫咗我咁多嘢，我只係想為你做翻少少嘢咋。你會上山嚟搵我噶，嗬？係咪啊？海迪，我實會噶。你俾我啲衫件件都好靚啊！你中意就好啦。着起嗰陣要記住我啊，卡蒂亞，我唔會忘記你噶。我知你就快走啊，我肯定會好掛住你噶。我都會好掛住你噶，但係你好快就會嚟探我噶啦嘛。到咗春天，我會叫嫲嫲帶我去見你噶。你會中意嗰啲山噶，你就會中意我爺爺噶。海迪，係海迪啊！海迪，我掛住你爺爺。我都係啊！佢唔係嬲啊，佢係妒忌。佢同你之間嘅友誼維持咗咁多年，我諗佢可能係驚你中意卡蒂亞多過佢。佢真係傻啊！大家都係朋友啫嘛。無論點都好啦，我相信佢一定係咁諗嘅。我哋嘅客人嚟啦。真係一個風景如畫嘅地方啊！海迪講得冇錯，呢度每一樣嘢都好似佢口中所講嘅咁靚，而你亦都同佢所講嘅一樣，佢有你呢個爺爺真係幸福啦！我覺得我幸福就真。你的確好幸福啊！我哋今次嘅旅程玩得好開心，但係好可惜係時候要走咯。媽媽，點解我哋唔可以留耐啲啫？今日好似過得咁快嘅。係啊，嚟啦嫲嫲，我仲未想我個好朋友走噶。咁佢可以留低嘅。咩話？我已經同你爺爺安排好噶啦，卡蒂亞可以留喺呢度幾個星期，而我就會留喺山腳嗰條村度。當然係你想留低先至留低咯。咁樣即係想留低啦。
恐怕我哋冇得揀啊，卡蒂亞。我好想你留喺呢一度，但係我冇咗架輪椅啊，邊度都去唔到噶啦。我會落山腳嗰度揾你嫲嫲嘅。我真係好想卡蒂亞可以睇下山上面嘅大草原啊！我嚟就係想咁，但係而家唔可以睇到啦。得嘅，你得嘅。我會帶你兩個上草原，跟住揾你嫲嫲，咁起碼你哋可以喺嗰度留幾個鐘啊！我好快翻嚟噶啦，你哋盡情玩啦！喺我有生之年，我都唔會忘記今日噶。冇錯啊，海迪，呢一度係全世界最靚嘅地方嚟噶。我牆嗰度仲更加靚啊，嗰度周圍都係花噶。我真係好想去睇下啊！雖然唔可以去，但係我可以摘啲翻嚟俾你啊！你等我啊！佢驚如果我留喺度嘅話，你就唔會同佢做朋友啊！坦白講啊，你啲人聰明過你好多啊！我都原諒咗佢啦，海迪。你咧？我會不惜一切咁樣去補償噶。任何嘢？冇錯。好啦，幫我帶卡蒂亞去牧場啊！我哋扶佢行啊！海迪啊，我諗唔得噶。我哋得噶，將一隻手搭住我個膊頭，另一隻手咧就搭住彼得。我做唔到啊！你可以噶，你試下啦，卡蒂亞。我試過噶啦，但係唔好講但係啊，要信自己。記唔記得嫲嫲講過，相信自己就無所不能噶啦。我可以行啦，我行到啦，我真係可以行啦。係啊，卡蒂亞，慢慢行就得噶啦。冇理由唔見噶，頭先係喺呢度喎。佢哋究竟去咗邊度咧？我唔知啊，除非啊唔會嘅，冇可能係咁噶。你唔好行咁快啦。哎呀，佢行緊路啊！我個孫女卡蒂亞真係行緊路啊！媽媽，卡蒂亞，呢度的而且確係世界上最美麗嘅地方嚟啊！任何人帶給他歡樂。如果自己不開心，快快忘記他。你能夠把所有煩惱完全忘記他，你會好開心。只要開心，歡笑相傳於心中。只要你開心，問題自然可解決。只要開心，歡笑相傳於心中，要解決問題，要歡笑無煩惱。無論你再渴望，必須要開心。無論遇見什麼人。